呢只猫咪系咪好得意呢？大家又想唔想做义工照顾小动物啊？等我而家带大家睇下平时义工日常嘅工作啦。我哋义工咧都会照顾猫咪嘅日常起居饮食啦，除咗基本干粮以外咧，咁我哋都会开罐罐俾猫咪，等佢补充水分同营养嘅。除了日常飲食之外，我們還要定期幫他們檢查下耳仔啦，洗耳仔，有時會檢查手指甲，要剪指甲，又或者有時會需要餵藥的。我們一得閒就要跟貓貓互動一下，讓他們對我們人類有些信任，咁佢哋被領養嘅機會就會提高。喺貓咪領養中心入面咧，我哋好注重環境衞生嘅，因為我哋收到嘅貓咧係嚟自唔同嘅背景同埋環境，所以我哋要確保佢哋健康同埋衞生，所以我哋會將佢哋嘅食物兜啊，佢哋常用嘅貓砂盤咧做一個好全面嘅清潔。咁我哋清潔係有三部曲嘅。首先用洗潔精將所有碗碗碟碟同埋貓砂兜進行全面嘅清潔，之後就將佢哋擺喺一個消毒液嘅桶入面浸。最後我哋就要將所有嘅嘢進行全面嘅過水，因為貓貓如果食咗啲化學物質嘅嘢咧，就對佢哋身體唔好噶啦。其實大部分嘅貓咪都識自己去廁所嘅，當佢哋完成大小二便之後咧，我哋嘅義工就要做一個鏟屎官幫佢哋更換貓砂噶啦。